哇，short 幾靚。先。哇！啲油係啊。滴晒出嚟喎喂！哇哇犀利真係！哇哇哇哇哇！大家好，又係泰地，終於今集我哋要拍燒肉啦。咁燒肉其實我個做法就好容易煮嘅啫，就唔使諗到好複雜，咁又要點樣戒佢兩刀，又要一大層鹽，又醋又剩，唔使嘅其實。開始啦，介紹俾大家我煮嘅燒肉，泰迪燒肉有啲乜嘢料？第一件事，燒肉。咁梗係豬腩肉啦，我攞豬腩肉嚟做。而家啲豬腩肉其實都加咗價，好老實，我都有啲肉痛。咁跟住秘技一開始，秘技一，我哋燒肉要脆皮嘅第一件事就係要去吉窿，個皮度開窿。咁呢，我就精選咗，我係用打針用嘅針嚟吉窿嘅。咁就一粗一幼，個型號呢就係 G21同 G18。就係呢個樣，咁每樣一支針5毫子一支嘅啫，你走去求其藥房翻咪試就有㗎啦。先預備秘技一，跟住秘技二，可樂1罐，咁就用好少嘅啫，主要係俾自己飲嘅。其實秘技就係呢兩樣嘢搞掂㗎啦，成件事。咁醃料有啲咩呢？都要講埋啦。醃料就係五香粉啦、糖啦、少少呢個柱侯醬。咁其實你唔要柱侯醬都得嘅，其實個醃味任你點樣玩嘅啫。咁我就有陣時中意唔用柱侯醬咧，就用腐乳嘅，都好有啲特別嘅香味嘅。豉油係咁多嘢啦，冇其他嘢啦。開始教大家，首先點樣預備呢？嗱，燒肉一嚿翻嚟，最緊要佢塊皮冇毛啊！你就攞刀刮一刮清楚，刮乾淨佢，洗一洗水，兩邊洗完水啦，就攞少少呢啲廚房紙巾，洗完水之後要充分印翻乾佢，底面都印翻乾佢，唔好水滴滴，要佢乾身嘅。嗱，乾身到係冇嘢嘅，呢個係重要嘅，記住。因為我哋要佢乾身到唔覺得有水氣喺面，先做到個脆皮效果。跟住攞可樂係重要嘅，少少可樂倒喺面，咁由佢流落去個底度，個面搽一搽勻佢又得，陣間但係都要索翻乾嘅。嗱，個底就俾佢浸翻啲肉啦，就係咁浸翻啲肉，由佢浸一浸先。咁罐可樂就用完㗎啦，可以留翻自己飲啦。跟住個醃料呢，真係簡單到冇朋友，你自己煮開飯經驗所得咁樣去筆個份量啦。咁大嚿肉啊，半茶羹啦，半茶羹柱侯醬，咁就又係少少五香粉，因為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太多五香粉味，因為一般出街食呢個五香粉味都幾濃。咁跟住豉油。大概呢度咁大嚿啊，3茶羹到啦。3茶羹豉油，攪勻佢，跟住糖一羹多少少。呢個又係攪勻佢。好，醃料預備好啦，跟住攞錫紙，做個手工，可以接一個錫紙兜得住嚿燒肉嘅。
咁大約同埋都做 double die 做2層，個錫紙接2層嘅要，因為厚少少費事去整穿啦。好，咁又係咯，啲邊接一接佢，等佢啲邊硬身啲、挺啲啦。好，預備咗個錫紙啦，我哋又翻嚟，因為嚿肉佢醃咗一陣間啦，咁我哋又翻嚟玩一玩嚿肉，翻嚟玩一玩嚿肉，反轉佢個醬汁，搽喺個背脊，搽喺肉嗰邊。就盡量唔好搽到塊皮喎。咁樣搽一邊就已經 OK 嘅啦，就唔好搽到塊皮，記住。好，就係咁樣就醃佢，攞翻塊錫紙埋嚟之後。搬開嚿燒肉先，搬開嚿豬腩肉應該話，所以我成日都會抹下塊豬皮，唔好整濕佢啦，去醃完少少就見到有啲汁喺度，唔好嘥，因為有少少呢啲可樂其實好有用嘅。可樂嘅意思其實我第一要去可樂裏邊啲糖漿味啦，同埋要佢個梳打。咁呢樣嘢就係令佢啲肉身鬆軟啲，跟住同埋佢可樂個糖漿，亦都令到佢有啲入味香啲。咁不過落咁少就唔會好甜，所以我就另外加咗糖落去。好，咁跟住就搬嚿肉過嚟，跟住就要接啦，圍住個邊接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同佢接到佢一樣咁高，個高度個錫紙高度就係本身個燒肉嘅高度，咁就最好嘅。係啦，盡量貼翻住佢嘅高度，咁就最好嘅。如果高咗嘅，咪覆翻出嚟咯。燒嘅時候就唔好影響到啲肉，淨係燒個皮就得啦。就係咁樣包靚咗佢，嗱，就係呢個樣包靚咗佢。第一個步驟完成，好，第一部分完成咗啦。跟住攞2支針出嚟，咁一出一右，邊支先都冇所謂嘅，好簡單啦。嗱，但係有啲手勢技巧嘅，因為呢啲針筒咧好長嘅，你睇下咁長嘅。咁唔要插穿晒嘅，所以個揸法就係我要淨係插穿大概塊豬皮啫嘛，即係話大概1隻手指頭咁高嘅啫嘛，所以咁樣揸住支針，剩翻個位，咁樣揸住支針，就係插咁入嘅啫，跟住就跟住佢咁插啦，黑埋眼係咁插，平均咁一路掃咁插落去。我哋做一嚿豬肉啫，就唔係做成隻豬嘛，所以係冇問題嘅。如果你話成隻豬咁插法咧，真係插到天荒地老。咁亦都可以用呢個簡單啲嘅揸針嘅方法。總言之，插。好，插完支粗嘅，就攞支幼嘅嚟，繼續插多次。其實唔使好密嘅，嗰個密度就大概好似你當自己揸住隻叉吉披薩皮咁樣，係咁吉一籠咁樣就係嘅，所以好快。
當然你吉密啲佢就會酥香啲、脆啲。好，就係咁吉完，吉完之後，第3個秘訣，想佢快啲食得、快啲煮到，攞個吹風機，微微暖嗰個溫度，幫佢吹一吹。幫佢吹乾咗個表面，即係近排天氣成日落雨啊！如果天氣唔係咁潮濕咧，其實有把風扇開住喺廚房，吹佢半個鐘、1個鐘，跟住擺入雪櫃，吹一晚，唔好冚住，由佢喺雪櫃吹一晚，吹乾咗個皮咁就得㗎啦。咁但係呢排天氣太過潮濕，所以就要幫一幫佢。好，就係咁樣。跟住你就見到佢已經好乾爽咗啦。跟住如果你 OK 嘅，真係屋企個空氣乾爽嘅，咪由佢吹喺度風乾多佢半個鐘，跟住擺入雪櫃擺過夜，咁就得㗎啦。好，蹭蹭呢嚿就係風乾咗㗎啦。琴日塊皮撲撲聲嘅，呢個樣就係乾晒、黃晒、硬嘅。個皮硬嘅，要佢個皮真係收乾水、吹乾水咁樣焗出嚟個效果就會有脆皮嘅效果啦。咁就最正啦。開始焗爐焗，咁我就用氣炸鍋焗，呢個又係最方便。氣炸鍋焗點安排呢？先160度頭10分鐘，等佢平均熟熱咗，跟住開個爐，開個出嚟睇一睇，冇窿、冇擺錯位，冇問題啦。校到去190至200度，就開始叫爆皮啦。我哋用190至200度嚟爆皮，又係10分鐘。跟住10分鐘完咗，再拉開嚟睇多次，會唔會唔覺意歪咗啊、穿咗啊，或者有咩意外窿咗啊？如果冇問題嘅，真係200度啦，足足200度，再俾佢爆多10分鐘皮，又係再出嚟檢查睇下爆夠未。如果開始已經窿黑晒，當然就 over 咗啦。如果未窿未黑呢，可以再俾多幾分鐘佢，再爆多皮，脆啲、靚啲添嘅。好，開爐，先擺好佢中間個錫紙，完全包貼嚿肉，唔好露佢出嚟。好，咁就開爐啦，160度先10分鐘。好。10分鐘啦，翻嚟檢查下，你見到嚿肉都升起咗啦，即係話下邊都開始熟啦。咁樣開始較大個火啦，但係可以攣翻埋少少，等佢又俾多10分鐘佢啦。今次就再高溫啲啦，差唔多接近200度。好，見到嚿肉啡色啫，都仲係個皮。仲未有窿，其實你可以再 burn 多陣嘅，等佢個皮再有少少窿少少，因為而家仲係黃黃紅紅，可以有1、2點黑色先至夠㗎，因為嚿肉厚啊都係，咁就係啦，唔好等佢漏風，夾一夾實佢，再好陣間再頭睇一睇。哦，而家就係30分鐘啦，咁呢個皮咧就完全成功啦。OK，又5分鐘啦，嗱，見到個皮有少少啡色咁樣咧，就得咗噶啦，呢個顏色，咁就可以拎起去啦，非常熱啊呢個。好。就係呢個樣啦，大家睇下幾靚。好，翻嚟經過呢個前後加埋35分鐘嘅氣炸鍋，咁就完成咗呢一嚿燒肉，非常靚啊！呢個皮紅。層次均勻，嗱近鏡呢個
算唔錯啊！好，咁就開刀啦，切肉儀式開始。咁就皮就非常脆嘅啦，先開一半。哇，脆到〜哦，裏邊仲係好 juicy 好靚嘅，睇下幾 juicy 幾靚，好香㗎。因為落咗柱侯醬做個底咧，係會比較香嘅。哦，咁就其實咧唔急嘅咧，攤凍佢少少先切咧，係會仲好啲嘅。因為如果你太熱切咧，佢未定啊啲油份，等佢啲油份定咗先切咧，嚿肉會仲比較好少少，冇咁容易切爛啊！因為而家太熱切咧，就會好似咁啦，容易切散嚿肉。哦，就係呢個咯，但係非常脆，非常香。哦，上碟，砌翻靚佢先。哎呀！甜甜地，少少芥辣。呢個就係泰迪燒肉。Meant to be